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又要同大家開機動戰士根藤 G-Cross 孖潮時裝換裝食玩啊！咁啊，呢個孖潮嘅一個食玩嘅玩具啦，咁就係好多唔同嘅服裝咧可以換嘅，咁啊通常都係換 body 啦吓，咁亦都有好多個樣嘅，咁配件數我而家就講埋啦，其實就有。首先佢行街嗰件衫啦，跟住係逃走嗰時嗰件衫啦，頂帽啦，跟住就有cap 帽啦，下身啦，跟住喺屋企瞓喺度 sofa 入邊嗰件衫啦，跟住有瞓喺 sofa 嗰件衫啦，隻腳啦，有隻好細嘅 Hello 啦 ，Hello 裝住嘅袋啦，背囊啦，唔同嘅手型同埋拖鞋，仲有4個唔同嘅面嘅。咁因為我訂呢一個咧係限定版嘅。咁個盒咧亦都有啲唔同嘅，個盒咧就會寫住限定嘅，係 Premium Bandai 限定嘅。咁所以咧就都會有一個嘅限定面啦。咁限定面咧就係一個騎士啤啤樣啦，同埋咧就係一個開心樣嚟嘅，但係望另一邊嘅係啦。好，咁啊拆出嚟睇睇先。咁啊佢係一個類似模型咁嘅形式嘅，其實要砌嘅。咁啊都有說明書啦，一張好大嘅說明書，寫住 G-Cross 咁樣啦，呢度寫住 G-Cross 咁樣啦，咁啊都教你點樣砌，咁啊陣間都要研究下啦吓。咁啊跟住亦都送咗一張卡啦，就有個好大嘅 Marshall 嘅一個 Pilot Suit 啦，非常之靚。好啦，哇成堆嘢，咁其實就有粒糖嘅，我食咗啦已經，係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就呢度啦，有5個唔同嘅樣，原來5個。一個鄙視樣啦，一個驚訝樣，一個正常樣，一個嬲樣，同埋一個目無表情嘅樣啦吓。咁其實都可以拼埋咧上一次咧Marshall 同埋呢個拿安嘅嗰一 set 咧嚟玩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就有紮邊嘅前髮啦，同埋冇紮邊嘅前髮啦。咁應該有個支架嘅。佢真係好似當模型咁樣砌噶啦，都好多唔同嘅部分啦，咁樣。頂帽又可以試下擺落去呢個 Figure Standard， 又可以試下，係啦，咁樣啦，要唔要砌嘅？咁好快 show 一次俾大家睇啦嚇，應該有個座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咁而家就睇下點樣砌先。好啦，咁砌完啦，咁首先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啦，便服版嘅 Marshall 啦，咁Hello 就可以擺入去嘅，不過咧倒翻出嚟咧就有少少難度，咁大家就自己試下啦吓。咁佢嘅可動咧其實就唔係好高嘅啫，咁你見到都係 single join 啊，single 膊頭啊，single 大髀啊。咁樣啦，波 join 嘅腳板啊咁樣啦嚇，咁陣間我就用隻 Pilot Suit 試個可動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就便服版嘅 Marshall 啦，咁樣，咁每一個咧後面都有個窿嘅，咁就篤翻個地台嘅。咁呢個係會少少核突，不過就係算啦，都原諒佢啦，係啦。咁頂帽可以戴住啦，又可以剝翻底嘅。咁呢個就第一個造型啦。咁第二個造型咧就係呢一個睡衣版嘅造型啦。咁我就整咗個好似好驚訝咁嘅樣啦，因為阿媽翻嚟咯喎，係咪偷雞做啲咩唔見得光嘅嘢啊？咁樣就俾阿媽發現咗去打呢個Combat 啊咁樣啦。咁後面就咁啦，係有少少核突嘅其實。不過咁呢個系列係食玩都冇計嘅，又係啦。咁有對拖鞋仔咁可以剝啦。係啦，可以剝咗對拖鞋仔咁樣啦，係啦，又可以着翻咁樣啦，咁樣嘅。咁呢個咧個腰咧就冇可動噶啦。咁頭先呢一個便服版咧條腰咧都冇可動嘅，佢呢個就可以轉少少，但係其實插咗落去咧，你呢個位都頂住晒噶啦，所以基本上你都唔會攞嚟轉噶啦。嗱，其實轉到嘅，係啦，其實轉到嘅。咁但係呢個就都費事搞啦。咁呢個更加啦，呢個直接其實都係得少少咯，都會有咯，係少少啦，少少啦。咁最後要介紹咧就係呢個 Pilot Suit 啦。咁呢個都係成套呢一 set 入邊最多人想要嘅一套衫啦。咁因為真係 SHF 又未出啦，咁所以我自己自製咗一個啦。
咁啊呢個嘅 Pilot Suit 其實都相算唔錯啊，啲顏色咧都靚嘅。咁Pilot Suit 咧，我成日見到好多即係景品啊，或者係 PVC 嗰隻啦，都會用唔同嘅顏色，有時用紅色，有時用粉紅色。咁呢隻咧，我覺得係最接近嘅，即係有偏粉又偏紅咁樣。呢一個係最接近嘅顏色啦。咁不過佢就遺漏咗好多部位，即係例如側邊呢兩點啦，佢嘅金色冇咗啦，跟住側邊呢兩點嘅金色又冇咗啦。後面呢兩點金色又冇咗啦，咁但係算啦，咁呢個食玩咁是但啦，係啦，咁樣啦嚇。咁啊，首先我試下個可動先，個頭咧就係個波 join 嚟嘅，咁啊少少可動嘅啫，咁就冇乜嘅啫。我手可以平舉，咁同埋留意啲關節都好緊啊！我發覺呢個食玩嘅關節，咁同埋砌嘅時候都有啲難度，係啦。咁啊360度轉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都小心啦，因為我都驚有機會斷嘅。即係我都唔知咧 Banda 啲膠係幾咁脆啦，不過睇落去就都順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手部咧就一個 single join， 但係都多過90度少少嘅，係啦。咁手嘅喐動就冇嘅，因為要換手啦，咁就係插落去嘅，所以就冇波 join 喐動嘅。係啦，咁呢個Pilot Suit 咧就可以向前屈嘅，咁向後咧就因為頂住咗，咁所以就冇嘅。然後咧隻腳可以向上遞嘅，但係會甩出嚟，咁所以就住嚟喐啦，遞到都係咁高嘅啫。膝頭哥可動咧就多過90度，呢個幾好，係啦，咁都可以擺翻少少動作嘅。波 join 嘅一個腳板喐動啦，係啦，波 join 嘅。咁換頭咧就要成個頭換嘅，咁啊因為佢塊面上面咧先有個窿嘅，咁所以就連埋塊面一次過換嘅要，係啦。咁啊而家有3個造型啦，咁其實仲有一個造型嘅，就係呢一個逃跑嘅造型啊。咁啊記得有一集咧 Marshall 咧就要同拿安咧一齊作戰啦，咁就互相對調位置啦。拿安負責揸呢個 G-Crust 啦，佢就負責咧係攞錢嘅，因為要去地球啊嘛。咁啊呢個就要玩少少換裝嘅，咁就拆咗呢個位出嚟啦。咁呢個波 join 咧有時會縮咗入去嘅，唔驚嘅，因為其實喐隻手咧佢就會突翻出嚟噶啦。跟住咧佢有一個嘅配件就係咁樣嘅咧，就要裝翻落去嘅。跟住就直接笠翻落去啦。咁啊完成咗個身體啦。咁跟住咧就要攞翻佢呢個便服版嘅呢一個手啦，咁幫咗一個 hello 先，掹翻隻手出嚟啦。咁呢個就唔要噶啦，咁啊直接就插翻落去，咁就可以做一個逃跑即係逃難嘅造型啦。就係着住件 Pilot Suit 喺入邊，跟住着住件外套隱藏自己身份嗰個造型啦，咁樣啦。咁啊，都可以戴翻頂帽都冇所謂嘅，即係大家可以任意咁樣玩啦，或者啊中意戴 cap 帽又得，點都得嘅，係咯，咁樣啦吓。咁啊睇埋另外幾個樣啦，咁手型就唔睇啦，手型咁啊攞咗隻 Metal Robo 環嘅 G-Crust 出嚟啦，我唔知大家想唔想睇呢一隻啦，因為呢隻都隔咗好耐啦出咗真係，咁我都其實係上年嘅年尾入咗貨嘅，咁但係我唔知大家想唔想睇，如果想睇嘅朋友可以話我聽，咁我照拍翻一個review 咁樣啦，咁我講漏咗少少，咁其實咧原來咧佢哋呢啲手咧呢個位咧係可以勉強地轉到嘅，不過就要褪出少少，因為佢會頂住咗嘅，係啦，咁樣可以轉到嘅其實，咁所以都仲做到一啲動作嘅，係啦，咁啊擺埋隻 Pilot Suit 嘅 Marshall 咧，其實個比例都 OK 嘅，勉強都叫好睇嘅，咁啊一隻大隻啲，一個細隻啲咁樣啦，咁就咁樣啦吓，咁啊擺埋呢隻兩隻複製人 Marshall， 真係搞笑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咁啊，都好少同大家玩食玩咁，但係因為 Marshall 真係我一個好中意嘅角色，咁所以就都想同大家開嚟玩下呢一盒食玩嘅時裝換裝玩具咁樣啦吓，咁啊，今條片嚟到呢度先。咁啊，中意嘅話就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個 channel 啦，follow 翻個 IG 同 Facebook 專頁。咁啊，嚟緊咧應該 G-Crust 開嘅玩具咧，除咗呢樣之外咧，或者大家想睇嘅 G-Crust 之外咧，就應該就可能我未必買啊，我唔知啊。Shaolin Blue 嘅 HG 嘅大魔可能有機會買，但我要睇下啲價錢先，因為應該都會平嘅，我覺得。咁就如果買嘅話，就應該如無意外2月開嘅咧，就唯一呢樣啦。近 G-Crust 開嘅玩具可能就係3月我有機會買到嘅，我唔知啦。
嘅 Gundam 啦，即係嗰隻size other size 嗰隻啦，或者咧就係嚟緊5月出嘅基克羅格啦，同埋呢個 Charlene Blue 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